禮拜五啲油點平啊？都唔平啊！你139嚟嗰日。我放工之後係1蚊2毫3啫嘛，我賭。哦，朝頭早139，下晝話變係啦，123近工廠公司喎，近公司喎。哦，近你公司放工嗰度又平啲。啊，不過都係嘅，你公司係平啲嗰啲油，個附近嗰度好奇怪。翻到屋企咧就貴啲油咯。同埋啲油點解朝頭早話貴啲嘅咧？到下晝又平啲嘅喎。係啊，都下晝佢係平㗎啦。同埋你有冇發現啲油咧，好似係到拜尾又貴啲㗎，係嘛？通常係禮拜3、禮拜4平。係啊，我又係記得係禮拜3、禮拜4，即係個 weekday。禮拜3係平。weekday 中間佢就平啲嘅。中間係平啲。一到呢個拜尾，又升翻啦。係啊，佢作怪啊嘛，嗰啲油商。唉，啲油商即係話，自從阿 Mark Carney 選咗做總理之後咧，啲油價又是直飆啊！唉，就算阿 Trump 而家做緊美國總統啊，都壓唔住我哋呢邊啲人對阿 Carney， 即係睇唔好佢咯。啲油商根本知道你而家嘅油價，美國嗰邊啊得60蚊一桶啫。一個 barrel。哦，一個 barrel 60蚊咋？美金啫。以前一個 barrel 60蚊嘅時候，我記得我哋呢邊啲油啊係低過1蚊雞嘅，即係90仙左右嘅咋。哇！而家1蚊4毫幾啦，即係啲人即係睇死阿 Carney 啦，冇阿 Mark Carney， 即係你呢個選舉咧，唔係有料噶啦，你應該係即係我諗啲油商都睇衰佢，所以啲油價都唔降啊，猛咁升嘅。唉，難為嘅又係我哋呢啲咁嘅貧民老百姓咧。